如果你問咗人一個問題，佢冇回應，有兩個可能性 ：A 佢聽唔到 ，B 佢唔想你知。咁樣睇你問嘅係咩問題啦。如果你問佢你想飲茶定係飲水啊，咁你梗係可以再問多次啦。但係例如你問佢啊，你太太點啊，跟住佢冇回應，咁有機會係佢哋關係有變咧，咁識趣咧都係唔好繼續問落去啦。咁又有啲時候咧係人哋問咗一啲問題，我哋唔想答。例如佢問你住喺邊啊，咁你可以俾一個模糊嘅答案，例如係香港、九龍或者新界。當佢再追問地址嘅時候咧，就純粹微笑，保持沉默啦。如果佢問你話啊，你揾幾多錢人工啊，跟住你又唔想俾佢知啦，咁你可以笑笑口咁就話秘密，或者係話知足常樂啊咁啦。又或者係佢問你啊，小朋友成績好唔好啊，考第幾啊，你都係唔想透露嘅資料咧，咁你都可以話讀書最緊要咧都係學到嘢啫。咁嘅時候咧就可以咧令到一啲場面咧係冇咁尷尬啦。咁但係咧我哋要留意就係自己嘅心理界線咧都係好重要嘅。有啲時候喺現場咧，我哋覺得咧好似唔講唔得咁，因為咧好唔好意思。但係之後咧又覺得好唔抵，俾人知道咗一啲自己嘅事喎。咁所以咧我哋識得幾時咧去改變話題或者去拒絕一啲回答咧，都係非常之重要嘅。